大家好，我係運動治療師。咁今日我想教咁多位老友記一個平衡嘅訓練。咁喺屋企咧，大家可以揾一面牆，又或者係一張穩定嘅凳。咁我哋做呢個運動嘅時候咧，一隻手扶住張凳啦，咁另外一隻手咧就可以伸出嚟做平衡。然後我哋抬高一隻腳。當我哋習慣咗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扶住嗰隻手可以輕微咁拎開張凳，放喺附近嘅位置。咁若果大家有時覺得唔係幾平衡到嘅，咁呢隻手都可以幫助做一個支撐。好，咁我哋咧每一組做30秒，咁做完30秒之後咧就可以換第二隻腳再做。咁每日做3組，每組就30秒。咁如果做緊嘅過程，大家覺得比較搖晃嘅、唔穩定，又或者係做緊嘅時候會覺得唔舒服，咁呢個運動就應該即刻停止，同埋揾相熟嘅治療師去同你應對呢個咁嘅情況。